一日資訊在於晨 A1 早晨。呢排咧社區啲藝術啊、音樂啊、慈善嘅活動咧非常之多嚇，我哋都爭取時間啦，同另外兩位嘅嘉賓咧就係今朝早咧就係傾下偈啦。係啊，咁啊而家犀利啊！我哋唔係淨係搞地球啊，我哋外星我哋都搞埋啊，所以而家咁啊同兩個外星嘅傾一傾偈先。早晨啊，兩位係啦，佢哋兩位咧都係嚟自 Alien Camel Creative 嘅，係有 Max 同埋 Goodwin。早晨兩位。早晨啊，碧咸，早晨啊，輝哥，感恩節快樂啊！早晨啊，碧咸，早晨，輝哥 ，Happy Thanksgiving！係啦，我哋咧最近咧就見到咧好多嘅poster 啦、post 啦嚇，咁啊宣傳咧就係11月咧有個 concert 咧就為咗呢一個嘅即係 Movember 籌款嘅，咁啊好多我哋認識嘅歌手啊、音樂嘅單位咧都有份參與，咁啊不如同我哋講下即係7月先搞完羽毛球嘅慈善比賽，咁快又即刻有咗呢一個嘅新嘅活動嘅，你哋即係唔使休息喎，好勁喎！係啊，多謝你。咁今次咧外星慈善音樂夜咧，我哋希望用音樂同創意去支持 Movember 男士身心健康嘅。咁好多時男士面對壓力、疾病、情緒問題咧都唔講出嚟，特別係華人社會啦，好多時會覺得男人要撐住啊，男人要堅強，要照顧屋企，要撐起成頭家。但喺呢個過程入邊，其實好多人其實都忽略咗自己健康嘅。咁我哋希望藉住呢個音樂會咧，傳遞關懷，提醒各位男士多啲留意自己，記得照顧人之前，自己都要保持身心健康，咁先可以幫助到其他人嘅。咁啊問一問阿 Goodwin 啊，咁啊今次咧又係幕後做好多嘢，好多嘅準備功夫啦。咁啊今次成個嘅音樂會嗰個嘅內容同埋嗰個嘅即係嘉賓表演者有啲咩陣容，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哦，係啊，可以嘅。咁我講一講，其實咧我哋今次咧已經係我哋第2次舉辦 Movember 嘅慈善活動噶啦。咁Movember 其實係一個全球性嘅公益運動嘅。咁主要關注呢個男士健康啦，包括呢個前列腺癌啊、睾丸癌啊，同埋非常重要嘅咧就係心理健康同埋防止自殺嘅。咁講到呢個男士健康咧，其實有啲數據都幾震撼嘅。原來全球自殺嘅檔案當中咧，男士係佔咗大概係69% 嘅，而好多男士嘅癌症咧，其實都唔需要等到年紀好大咧，譬如好似睾丸癌咁咧，其實15歲到已經開始已經有啲檔案㗎啦嚇。咁啊，我覺得作為一個男人咧，應該有一個平台可以講下男人嘅心聲啊，互相支持一下。所以我哋決定係透過呢個場嘅音樂會咧，將娛樂社區啦同埋公益咧係集結一齊咧，一齊去出一份力嘅。咁當然啦，中間咧我哋喺呢個嘅音樂入邊咧，有音樂啊。有呢個嘅抽獎啊、拍賣啊、遊戲啊同埋晚餐啊等等嘅嘢，所以係非常之豐富嘅。咁我見到咧呢一個嘅即係活動咧就飛咧就已經係即係賣緊㗎啦。去邊度買係即係最好啦？去邊度買飛？大家可以上 eventsgo.ca 購買㗎，咁一齊嚟咧去感受到呢個音樂同埋愛心嘅力量啦。到時咧就會有本地實力嘅歌手 Will Rock Band 音樂組去 Adela、Jason Wu 升級導師同埋我哋萬錦區嘅議員啦，都會咧上台獻唱㗎。咁我哋希望係用音樂講出男人嘅故事，傳遞正能量嘅。咁如果你哋想繼續支持我哋咧，都可以捐款直接去 Movember， 去我哋嘅官方網頁 ca.movember.com。搜索 Alien Camel ALIEN CAMO 就得噶啦。咁啊，Goodwin，你哋都諗住即係每一年都會搞幾次呢啲嘅即係慈善活動，希望可以幫助到社區，係咪啊？係啊，冇錯啊。其實咧我哋都立志係每年都至少係舉辦2次嘅慈善活動嘅。除咗推廣每一次嘅慈善主題咧，我都希望藉住呢個活動咧，提供一啲部分嘅免費資源啦，去推舉同埋支持本地嘅商戶嘅。希望咧喺而家咁嘅經濟環境之下咧，可以鼓舞一下大家啦。當然好似頭先阿 Max 所講，如果有人係企業啊或者商戶想支持我哋嘅，或者成為我哋嘅贊助夥伴嘅，我哋十分之歡迎。再一次咧，我哋嘅係電郵咧係 charity@aliencamel.com， 可以隨時可以聯繫我哋噶。咁我反而咧就即係今日有多少少時間咧，就想理解一下 Alien Camel 個名好似好得意咁，好好玩咁。咁啊邊個諗出嚟，同埋即係其實係即係 Alien Camel 係應該應點理解？佢係一個嘅即係搞活動嘅組織，一間嘅推廣宣傳嘅機構，定係點樣樣咧？
其實 Alien Camel 嘅交俾你 Camel 啦。好啊 ！Alien Camel 嘅 Camel 咧就係嚟自 Camouflage 嘅縮寫嘅，咁我哋咧中文叫隱世外星人啦，即係講到就係其實呢個世界入邊咧有好多好多有 talent 嘅人，有潛質嘅人咧，都可能隱藏呢個世界入邊，我哋咧等大家去發掘嘅。咁我哋咧主要咧都係做一啲 PR media 同埋 event 嘅活動啦，咁希望可以藉着我哋嘅活動同埋我哋嘅創意咧，係聯繫社區，同埋咧可以幫到更加多嘅唔同嘅商戶啦，係可以有多啲嘅宣傳同發展嘅。咁啊，今朝早多謝晒兩個外星人啦，上嚟咧感恩節咁早咧都要同我哋接受訪問啊！記住咯噃，呢個外星慈善音樂夜咧喺度祝你哋成功。11月8號晚上6點鐘喺呢個新動力 Cineflix 咧就會有得做，咁啊大家咧要買飛快快脆脆啦！多謝晒你哋啊！好多謝晒，多謝你哋啊！11月8號見啦，拜拜。11月8號見，拜拜。